好多人啊都喺度討論緊馬鞍島啊，中山馬鞍島呢個地方咧，究竟係適合自住啦，定係適合投資咧？咁好多人就話啦，咁我哋馬鞍島呢邊嘅地方周邊配套唔完善喎，咁當然亦都係有咁樣嘅情況嘅，因為你而家係實話實說嚇。咁另一部分人自住嘅嗰個心態係點樣咧？咁佢喺深圳做嘢，過到嚟呢邊住咧，係對於佢哋嚟講係相當於便利咯。坐車或者自己開車過到去深圳寶安或者前海嗰邊咧，都係35分鐘左右就過到去啦。咁對比於佢哋嚟講，呢邊賣樓13000幾，咁嗰邊賣樓將近要去到700萬蚊啦。咁對比佢哋嚟講係相當於係慳好多嘅。對於工薪階層嚟講，佢好多就會選擇喺馬鞍島呢邊自住咯，養老咁樣嘅。呢個地方究竟睇唔睇好咧？咁呢個就見仁見智啦。無論係坐船交通方面啊，來回港澳咧都係好方便嘅。咁周邊嘅一個教育機構，比如我哋小區步行300米就有一個到達咗我哋一個國際英語學校咁樣嘅。咁然後再另外仲有一個我哋嘅紀念小學啦。咁然後就再遠少少就到我哋一個紀念中學。好啦。對於如果係話我哋真灣府呢邊嘅有興趣嘅話咧，跟住我哋呢條片一直走落去。我哋而家咧就嚟到呢個小區入邊嘅，咁目前而家賣緊嘅就係第3期啦，早期1區同埋2期咧，咁佢都已經係收樓噶啦，目前入住率都已經係去到60%嘅。咁而家喺呢個小區咧，我就先講講佢嘅不足嘅先。咁第一啦，項目容積率咧就3.0嘅，同周邊兩個樓盤2點幾嘅容積率相比咧，的確係偏高咗。咁佢嘅地盤咧就係去到有156畝啦，規劃20棟住宅嘅。由於密度會比較高，全屋苑總共咧就有3126戶啊，但車位就係得返個2479個啦，所以佢車位比例咧1比0.8，即係將來入住嘅人數啊多起上嚟嘅話咧，就車位就肯定唔夠爭咯。但講完短板呢，咁招商真灣府都有唔少賣點啦。佢發展商係央企招商嚟嘅，咁資金實力穩收樓就冇風險啦，即係收樓就絕對唔會話有問題出現啦。咁然後就一個小區嘅一個內部配套就比較豐富啦，同埋一個自帶幼兒園啦、會所啦，同埋一個兒童樂園嘅，仲有每一棟嘅架空層啊都會打造咗唔同主題嘅休閒空間喺度。業主活動嘅空間咧就會好多喺度玩啦，咁仲有就係話佢嗰個綠化率啦，就去到30%，園林嘅景觀咧就相當於做得唔錯嘅，再加埋佢戶型啊、使用率啦都將近去到90%，呢一個咧就係佢好吸引大家去留意佢一個大嘅優勢。而家咧就係嚟到我哋呢個會所中心呢度啊，呢個鏡頭可以往呢邊出嚟睇到咧，今日咧就係落雨啊，其實落雨比好天嘅景更加之舒服。更加之寫意嘅，係啊！如果你坐喺度望緊呢個，聽下啲雨水聲啊，睇下啲咁嘅綠色啊，真係整個人好舒適嘅一個狀態。會所呢邊咧包含到有一個健身啦，業主呢邊都係免費嘅，包括一個老人呢邊喺度捉棋啊，小朋友喺度玩啊、休閒啊咁樣嘅。咁前面啦，當然啦都有一啲吧台之類嘅，有飲料之類都可以攞到飲噶。呢邊咧就係小朋友玩嘅。咁我哋而家咧就往前走出去咧，就係一個停車庫嘅一個位置。咁鏡頭可以見到啦，咁我哋走咗出嚟呢度就係一個負1層嘅，就係一個車位啦、車庫啦、負1樓嘅車庫啦。咁當然呢個咁樣嘅車庫啊，喺馬鞍島嚟講咧，呢個咧可能係首一首嘢比較有格調嘅一個地下庫咯，係咯。目前咧，該項目咧就係主推2個戶型嘅。而家鏡頭所睇到呢個就係79平方，可以做到3房1衛噶啦。咁呢個餐廚客廳咧係就融成咗一體，所以佢呢個格局咧就好分明啦。咁目前呢個戶型咧係相當於入手嘅門檻咧係比較低一啲嘅，比較適合一啲年輕人啦，或者經常喺中山呢邊居住嘅老人家啦，即係準備退休啦，想喺中山呢邊長期居住啊，咁就會揀呢個戶型會比較多啲啦。又或者佢經常往返深圳嗰邊做嘢，即係短期內想入手一間屋嘅過渡型嘅一個客戶群體嘅。好，咁我哋而家咧就去睇睇105方呢個更加之引人入目嘅呢個戶型啦。咁我哋而家咧就嚟到105平方，係該項目賣得最好嘅呢一個戶型噶啦。
而家咧就先講講嘅呢個橫廳格局係有啲咩優點同埋缺點。佢嘅優點咧就係話佢嘅視野開闊啦。如果你話經常接待朋友嘅話，咁呢個戶型咧就可以好舒適咁樣去同朋友傾偈啊，或者同各方面去玩啲遊戲啊，咁樣都得嘅。就係佢嘅私密性並唔係咁好咯，因為佢嗰個房間對出嚟大廳就係咁樣啦。咁目前呢個戶型咧，佢亦都係做到一個南北對流呢個格局啦。喺馬鞍島嚟講啊，呢個戶型咧係相當於係比較熱賣嘅一個戶型嘅。咁我唔知香港港澳人士對於呢兩種戶型係有點樣嘅睇法咧？評論區交流一下。